況咧？我而家咧有啲事情想你俾啲意見我咯。嗰個少女單仲有7嚿啊！你咩事情啊？我今年都我係87年嘅，計埋講真咧，好似都係比你細那麼1歲度喎。我86嘅，哎呀，你86啊？咁啊比你細1歲咯。我一直都想要個細路，我身體好健康嘅，但係咧我條仔啊，即係我男朋友啊，佢一直都逃避呢個問題。你未結婚嘅咩？未結婚啊？點解你咁老都唔結嘅？好老咩？你都未結啦。我嫁咗噶啦，只係我唔公開啫。你未結咧，就真係耐少少啦。但係我有男朋友噶嘛。哦，咁我男朋友佢都唔願意要細路仔，佢話喎要咩細路仔啫？佢話而家自己2個人過唔好咩？講真啦，我知道佢唔願意同我生噶啦。點解？就因為佢年紀大咗啲過我咯。大咗幾多？40幾歲？佢70歲啦。你都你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中意夠老佢70歲。佢對我真係好好噶。佢而家咧，佢講真啦，佢有2個仔，但係佢大仔咧，即係佢個孫啊，今年都結咗婚咯。個男人嘅家底如何啊？家底啊，點講咧？反正係俾得夠我使，俾得夠我用咯。你同佢冇註冊噶？冇註冊啊，所以我咪好擔心咯。咁啊，梗係嗱嗱聲註咗冊先啦。佢有老婆嘅，我點註啊？咁既然你都知有老婆啦，你仲知三當三？咁佢真係對我好好噶嘛，而且我係咪先咩當三啫？我冇影響佢家庭噶喎。佢而家70歲，我係諗住同佢有翻個阿 B， 咁先有保障。其實咧，佢都嗰頭近噶啦。萬一佢真係近咗嘅話咧，你係乜嘢都冇得分嘅。我都覺得係啊。你而家得到啲乜嘢啊？你跟咗佢幾耐啊？我18歲就同佢一齊，而且佢身體好好。18歲，你而家37歲，你跟咗佢17、8年噶咯喎！屌，你真係誇張噶喎！你交過幾多個男朋友啊？你應該佢如果跟得咁耐，你應該係大姐仔跟佢嘅係咪？我第一次就同佢一齊啦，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咯。你愛嗰啲咩啊？你愛啲阿叔，我睇下先。70歲減70，唔睇下先。70減去37，屌！但係你33年，你阿媽今年幾大？我媽60幾啫。你老豆呢？我老豆69咯。佢70歲，你佢69，咁你老豆大生日有冇請佢翻去食飯啊？冇啊，我點會叫佢翻去呢？係咪先？咁你唔覺得難受嘅咩？你身邊嘅人呢都結晒婚，咁你老豆大生日你都唔帶個男朋友翻去見下，去賀下場面。嗱，有個勿擾請意咧，佢講得好啱啊！你千祈唔好搞佢添啊！如果唔係，萬一佢得到嗰個馬咩上咩風咁啊，大鑊啊！你講下倒數下邊嗰個。唔會啊，佢身體好好噶，但係而家就我而家就係怕佢萬一啊嘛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先好啦，而家。你分唔到噶，到頭嚟佢老婆反咬你一口，你呢18年嚟嘅嘢全部嘔翻晒出嚟都得。所以我而家就係冇名冇份咁樣跟咗佢咁耐。咁係你自己蠢啫。佢目前嚟講就買咗間屋同台車俾我。係咪寫你名啊？係寫我個名噶，但係同佢咁多年以嚟，我都冇存到咩銀紙。咁你點解咁人哋老婆可以追討得翻噶嘛？唔係啊，我問你點解咁蠢嘅呢？咁多年嚟，如果我做2+1嘅，我一早係同佢上，即係點講啊？我都要生咗個女啊或者仔啊咁樣啦。你傻噶？佢係咪唔得啊？係咪生唔到啊？定係冇心同你生啊？定係呢？你有個價碼喺度啊？即係你就係值咁多，我又唔俾你生。冇啊！佢而家意思話佢咁大年紀咯，冇必要。咁佢後生嘅時候呢，18年前佢幾多歲啊？18年前啊，幫我計下，70減18等於17，等於幾多？唔話生。
53嘅時候啊，我窿我都打爛幾個啊！啱唔啱啊？53生唔生得到啊？人哋紅心都生咗咁多個啦。你仲要大姐仔開始跟人哋，你大姐仔啊，俾佢淤咗，我真係難為你啊！真係俾條老口，俾條老口咁樣淤咗，嘥鳩柒咗你嘅陰公。咁所以我而家我咪好驚好慌喺度咯。我而家同佢又冇細路，同埋我而家冇晒安全感啊！你冇得慌噶啦，排隊都未輪到你啊，分家產。你身體好唔好啊？走去照過個卵巢有冇早衰啊？冇啊，我身體都好好噶。咁你既然咁好嘅，點解你唔去乜嘢呢？佢唔肯要啊！佢梗係唔肯要啦，都咁老咯，要嚟做乜嘢啊？整爛呢，過多10年佢又要釘雞密實咯，你點算呢？嗱，過多10年呢，你就47歲啦，你到時候呢，屎忽都冇得生，痔瘡都冇。但係我真心想同佢過埋下半世噶嘛。你點下半世？佢10年之後佢就釘雞，10年之後佢就密實。10年之後嘅事，10年先講。10年你先至47歲，人哋有老婆陪。係，就算佢老婆釘咗，佢都唔會娶你，你信唔信啊？但係佢而家身體暫時冇問題噶嘛，邊個知啊？都好好嘛。阿蟲蟲飛咧，嗰個蟲蟲飛又連上嚟，蟲蟲飛。我知道啊嘛。嗱，呢個就大陸版嘅可白啦，咩可白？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先？我聲我心姐姐，係啊係啊係啊。大陸版呢個係大陸版。咩？呢啲戇居邊有人同你生啊？生狐臭都有份你生仔要黐孖筋。你70歲生個仔嚟爬棺材頭咩？你真係當佢傻㗎？所以我而家咪諗住睇下點樣。你係咪喺屋企？你係咪喺屋企做保姆咁樣做出嚟㗎？梗唔係啦，我同佢一齊喺公園識㗎？我冇去過屋企做保姆喎。咁你喺公園識啊？我又冇去公園，咁我哋之前出嚟做嘢噶嘛。哦，應該係啱啱出嚟做嘢，然之後俾個伯父睇啱，俾個伯父睇啱，然之後咧就。點解你咁睇唔開咧？冇咩睇唔開啊！我問你啊，嗰間屋寫你個名嘅係咪啊？係寫我個名啊！佢咁你自己有幾多錢身家？咁你仲唔知足啊？你自己有幾多錢身咁你仲唔家知？足啊？攞咗架車，攞咗間房，攞咗間屋，你仲唔知足啊？我唔係話唔知足，我係真心想同佢一齊，我真係想同佢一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而家有幾多錢身家左右？即係你有車有樓。係，我而家好少啫，先90個。夠晒啦！你而家我再揾多個情人啊，再男朋友結咗婚生咗仔，百子千孫啦！點解你係都要揞住隻老嘢嗰條咩即係嗰個死人蘿蔔乾啫？我頂你個肺！你贏咗河馬啦，大佬！阿河馬要拜你為師啊！點解？河馬連條毛都冇。姐姐？河馬連條毛都冇。河馬應該拜你為師啊！人哋啲仔女醒過閪啊！唔係問題就問你河馬仲有倒貼嗰隻。咪咯。咩叫河馬啫？你哋講咩啫？你唔識嘅你搜索下香港可白啦，你想搜索香港可白同河馬啦，你就知道你依家係行，你依家就係大陸版嘅佢噶啦。佢而家唔係打緊官司咩？係打緊官司啊！咁佢未到啫，佢繼續咁行落去，佢就打官司噶啦。唉。人哋河馬都係要生個 B B 噶。係啊，佢還佢，我還我，你哋真係一單還一單。唔係啊，佢生你生乜鬼啊？嗰個阿伯好似成90歲噶咯喎。都唔一樣，係咪先？我哋呢個先70。咁咪一樣啊？嗰個可伯幾歲啊？嗰個可伯應該有70、80歲啦吧？70零好似。係啦，70零唔止啦，應該都有80啦。嗰個女嘅咧？40幾。個女嘅40幾未到50。咁都係大30歲嘅喎。
嗱，姐姐講完先。嗱，你攞咗台車，攞咗層樓，咁仲有90幾件拎住喺手度，大佬你贏咗好多人㗎啦，贏咗好多2+1㗎啦。你仲贏埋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如果我同佢分咗佢啲屋，攞翻啲車佢攞翻，我咪仲蝕底。佢點攞你咧？咁都好難㗎喎，佢又驚呢個問題喎。唔係小圓，如果佢個原配知道嘅話，真係分分鐘同攞翻嘅，所以佢見到就收劈。乜都冇啦，大佬但係你劈又劈唔到喎，如果呢個男人追住你、扯住你，唔俾你走，你又死㗎喎。我都冇諗過走，我而家我就係想同佢一齊。你唔覺得佢呢個故事好似之前嗰個又帶住個仔去想，即係突然間嗰個男人哋冇生仔嘅，呢個女大姐仔嚟㗎。細路仔喎，即係就算佢生咗，都攞唔到人哋一分錢嘅，個大婆會追嘅。之前咪有一個一樣嘅，佢咪趕埋佢出街嘅。我唔記得啦，阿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啊，阿姐姐，你而家咁樣嘅話咧，人哋知道或者係點樣嘅話，人哋追翻你，呢個男人其實佢係攞個價碼嚟韞住你，又唔俾後邊嘅幸福你，呢個男人根本都唔愛你個白虎。其實如果我係你咧，我個做法咧，就而家慢慢隱退啦，因為你自己仲後生，你得個36、7歲，係咯。佢好錫我㗎，你哋唔明㗎啦。佢除咗佢當你係乜嘢啫？佢當你係個孫女咋？你而家唔係冇錢啊？你行出去大把小鮮肉都錫你啦。佢梗係中意你啦，大佬啊！你童顏㗎。我唔想喺佢心目中啊，你仲後生過個孫女啊！我同咗佢咁多年，我做過嘢。姐姐嗱，有一句中國有一句説話咧，我就貪而得個貧。你繼續咁樣落去嘅話，你真係到時一貧如洗㗎啦，咩都冇㗎啦。攞住啲錢去做啲小生意啦。 90皮啊，大佬！聽我講，嗱，上面呢個靚女，我聽咗咁耐咧，車都仲喺度供緊咧，問題。姐姐，你證明呢個男人唔愛你啦。佢大概身家有幾多？你有冇統計過啊？我點知佢身家有幾多嘅啫？你一齊咁耐，你乜柒都唔知嘅。唔係啊，嗱，18年都唔娶你啊，點會同你一齊咧？先聽我講一講先啦，姐姐。佢自己有你咧就要收到，你聽我講啊，姐姐。你上嚟咁耐，你話你有車有樓，雖然部仲喺度供緊，咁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咧，你就叫佢幫你供滿呢啲所有要供嘅嘢，供乜鬼文啫？啊，呢個荔枝桃花啊，呢個叫阿玲兒，佢點供啫？係咪先啊？如果佢真心愛你嘅，佢一早就供啦。你供你就拖緊你嘅青春，你37啦，你過多幾年你仲生咩仔啫？老蚌生咩啊？我而家就係上嚟同佢講呢個女仔，你想生，你係想分多人哋身家，我話俾你講好嚴重嘅問題。我而家好慢慢退啦，等到呢個老嘢8年之後，你仲喺度壓支壓咗，好似而家咁樣咿呀呀，又話錢唔夠嘅話，到時人哋個老婆仔女絕對可以申請法律令，佢將你所有嘅係啊，全部收翻晒。我唔係呃你㗎。你唔好喺度話我好愛佢啊，又點想同佢過，你係唔見得光嘅2+1，你明唔明白啊？無論你愛與唔愛，無論你有冇破壞唔到佢嘅家庭，你都係2+1。假如俾佢屋企人知道你嗰個老嘢18年之後，佢可以屋企人，佢嘅仔女可以全部收翻晒你啲嘢。我冇諗過破壞佢家庭，我亦都冇諗過同佢我知道你結婚。冇諗過啊！我知道，我而家上嚟同你講，你講亦都唔明，人哋同你講。我明啊，而家我同你人講啊，我明哋啲仔女要鋸啦，而家先到咗你。我同你講，你只要係佢個細路，佢都會有責任去照顧㗎。而家唔係係啊，一同佢佢打咗先門就係呢個，想生個 B 出嚟去分家產，你諗得太天真啦。係啦。頭先講到咁愛咗㗎啦，以愛為名，唔同以前㗎啦。係啦，已經好明，你唔需要我知你想去研究法律，你就將呢個。我哋個個都知你想做乜。我同咗佢咁多其實我哋個個知想做乜啦，係嘛？唉，真係水平咁人哋都俾咗嘢你㗎喎曹總飛，
我哋慳翻啖氣。佢既然咁貪心，佢要咁樣講嘅話，由得佢，等到就算後我生細路仔啊，我都冇諗過話同佢分咩家產，係咪先？我就希望有個細路仔陪住我。畢竟佢而家70歲啦，我上嚟係咪先嗰啲人就係貪冇用嘅，唔使其實呢啲74啦，係邊個嘎嘎聲啊？嚟呢個靈兒啊，定係嗰個賭啊松中飛嘅嘎嘎聲啊？我仲冇嘢啊！我就係想同佢一齊，係咪先？我哋10幾年嘅感情，唔係話3、2日啊。快鳩氣啊！你講呢啲嘢，10幾年感情冇姐姐啊冇感情啊！嗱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佢冇咁樣嘅資產咧，襯托住佢咁年老嘅身軀咧，你會愛上佢咩？係咪先？你覺得咧，佢嗰啲紅衫魚好食啊，定係佢條佢嗰條蘿蔔乾好食啊？傻皮我同姐，佢一齊唔係因為銀紙嘅問題，因為佢靚仔。講鬼都唔信啦！有麵包肯定有牛奶㗎啦，超冇咁嘅資質嘅肯定唔會出嚟同咁我一齊。啊係，其實呢個姐姐都係無強，但係你揾錯啦。你37歲，你應該揾個後生嘅，而唔係揾個老嘅。咁後生嘅佢有咁識兩萬咧，佢咁識錫我唔咩？係2萬，係有冇咁樣嘅經濟實力？但我同你講喎，唔係啊，姐姐你聽我講喎。但係我同你講，而家呢啲你30幾歲，你走去揾個，就算你係2婚嘅或者冇生過嘅，而家大把啲35、6歲嘅冇結過婚嘅嗰啲人，佢同你喺埋一齊，佢最起碼佢後生啊，食起嚟都香噴噴啊啲肉啊！姐姐啊，我問你一個好顯淺嘅問題啊！你想而家袋住間屋、袋住架車、袋住90萬，瀟瀟灑灑咁樣走開啊？定係到頭嚟佢真係嗰頭近嘅時候，佢老婆仔女唔鋸啲家產喺你度，一鳩同你全部由頭追到落尾。仲有啊，佢70歲你覺得噶啦，點好啊嗰啲陰肉啊都有老人味嘅，陰肉都有老人味嘅。你問下人哋啊，你問下嗰啲二伯父啊，直播間嗰啲二伯父啊，有70歲嗰啲伯父話俾我知，你唔嘅？醫院喺你特別啊，食安有嗰啲重煙嗰啲人啊，佢同咗我10幾唔係啊，年感情，平心嗰句説話，我長者先冷死晒㗎啦。佢同佢生活已經，即係我同佢啲生活模式已經習慣咗。你哋已經融為一體啦，我知道。佢乜嘢都就晒我㗎。唔係啊，你得2條路㗎咋，你一係拎住啲家產，擰住面瀟灑走去；一係呢，你就等佢老婆同啲仔女嚟追翻你轉頭。我知道你哋姐姐我講埋我就走啦。同我講過。姐姐嗱，我等下俾啲70歲嗰啲伯父嚇到我死嘅，你攞我等下。咗一間屋，嗱 B B 咧，佢肯定嗰啲濕鳩啊，我話俾你知，嗰啲70歲嗰啲濕鳩咧，供晒佢，即刻斷晒佢尾。你攞完就即刻走啦，就即刻掉頭走啦，唔好再吊喺度。吊喺度嘅話咧，遲早你一分錢都落，你遲早連死咗嗰啲都流翻出嚟。講得啱啊！心啊，松松飛佢就係要生個 B 出嚟同你分家產啊！人哋頭先都講話，法律規已經定咗㗎啦，而只要有小朋友都可以分家產啊！係咯講咗呢一句啊，所以咪司馬超之心另一咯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知道佢生 B B 嘅目的係乜我見到呢嘢，每一個人都知道。有啲佢面都冇朋友誒，你等下先喎，佢哋話民法典改咗㗎啦喎，私生子係冇繼承權嘅。權啊！係咪真㗎？一陣間我男朋友嚟到話，即係佢嗰度都近啦，我冇個小朋友陪住我，講唔係好孤獨嘅咩？你可以揾個第二個男人㗎嘛。其實我同你講我唔中意啊其，他男人，我絕對唔信你同我手寡，我絕對唔信你同佢手掛。我絕對唔信阿伯父走咗之後你同我手寡，我絕對唔信。信。我同你講啊，我話俾你知，新鮮嘅烏蔗咧，好過食蘿蔔乾㗎。好好食㗎，真係嘅，甜阿麗婷㗎。姐姐，你首先你下線之後咧，去查一查民法典私生子係咪冇繼承權先啦。我做嘢。唔值得講嘢呢個，我都落啦。嗱，你睇下人哋都好勞氣啊，同你講你咁咁多。貪係冇用噶。我唔係貪啊，我事實我真係真心想同佢一齊。咁你真心嘅，你乜嘢都唔要啊？真心想同佢一齊，你當初乜都唔好要嘛，樓又唔好要，車又唔好要，90萬都唔好要嘛。講到咁有骨氣，俾我㗎。佢俾你，你係要噶啦。我之前後生嗰時，大把男人送鑽石戒指俾我咯，你唔好叫我隻收咁 cheap 嘅咩？乜嘢都收嘅咩？阿倒數第一咪啱先邀請過佢，你好啊。知啦，係咪先？佢對我好，我係睇得出噶嘛，係咪先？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出嚟噶嘛？佢對你好，用個心對你好得噶啦，銀兩就唔使對你好嘅。冇錢嗰啲叫好咩？用嘴嚟講嗰啲叫
探你嘅啫。我同你講，而家大把，如果你有樓嘅，大把人有樓俾到你嘅。你只要同佢結咗婚，好多人有嘅，30零歲嗰啲有噶啦，樓啫嘛。但係你唔好忘記，你而家攞人哋層樓同埋架車係唔合法噶，人哋大婆全部可以有權追翻你噶。你到頭嚟都係一無所有嘅，就你繼續落去。你聽我啦，姐姐就能揾一個咧，揾一個30零歲嘅後生仔啦。你真係揾翻個自己年齡匹配嘅，嗱嗱聲生翻個都仲可以啊！你跟住揾唔到係咪？我就係想同我已經習慣咗同我而家呢個你男朋友冇嘢做嘅係咪？我冇做過嘢啊！我同佢一齊，我都唔想做嘢。我就係想同佢咁樣勞氣死你啊！真係咁樣過生活落去嘅啫。佢而家唔做嘢，你好幾多年冇做過嘢啊？我同我呢個男朋友一齊到而家，我都未做過嘢。咁你就去打工啦！佢都冇俾我去做，佢話做咩工啊？我養你得啦，使乜做啫？真係抵死啊！咁你都躝去打啦，你乜嘢都冇，佢死咗嘅，你得夠92萬，你可以過世，但人哋同你攞翻你就死噶啦，真係燉個閪咁嘅。打工我又打唔慣，我唔制啊！去打工，我就係而家想你俾啲意見我而家點算好啊？屌你！我叫你打工，你又話唔制，係咪先？我叫你改嫁，你又唔制，有咩意見俾你啊？咪喺嗰度等死咯！唔好意思啊，等咩死啫？你真係你連上嚟，你連你伯父上嚟，我同佢傾。伯父你都啱。我唔啱噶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好擇食噶，我中意食鮮肉噶，唔中意食臘肉噶，特別係掛埋牆邊嘅臘肉，我唔中意食噶，我中意香匹匹噶，唔中意濕鳩伯父噶，濕鳩啊！咩叫濕鳩啊？鳩都濕埋嗰啲嘅濕鳩啊！唔好意思，你又去打工喎，又受人哋氣，我夠唔制咯，係咪先？邊個人天生唔受氣噶？你一樣受過氣啦。我冇受過氣啊，佢好錫我噶，好中意我噶。多謝火炭潮位吓，咁你都死喎真係。呢個倒數第一咪嘅邊個嚟嘅？睇睇嘅。喂喂，咩事啊？你又喂，小姐姐，係聽唔聽到？聽到？靚女，我話你知啦，我表哥係做律師噶，人哋啱先打完呢場官司，今日我中午先同佢食完飯啊，佢啱先撤退就我小婉姐姐一開播，我就入嚟聽到而家，你唔好諗到啦，第日人哋大婆啊，永遠啊攞翻就你乜嘢都冇啊，你仲話10幾年跟佢。冇去做過嘢，如果俾佢啲仔女知道你真係一無所有噶，車係人哋嘅，仔係人哋，屋係人哋出錢嘅，你冇乜嘢都冇噶。你真係我表哥今日先喺度講，我表哥講佢話，唉，琴日贏咗場官司，我又多口問佢，佢話人哋做小三咯，又係冇領證，跟咗佢6年。咁你話啫，我跟咗佢10幾年，咁我肯定10幾年又點啊，靚女？你冇名冇份噶喎，呢啲嘢人哋我教你啊，靚女，我教你，你而家喺度同佢嘈，同佢 rap，你話我一定要揾阿大姐噶，我唔想啊，你要俾個名分我啊，就算我攞唔到你啲乜嘢都好，我唔理啊。如果你唔同我生嘅，我就揾阿大姐噶。先至我冇諗過要名分啊，你都唔好咁勞氣啦。然之後咧，人哋拚你走啦，你死心啦，你就走。小婉，你唔好咁勞氣啦！佢依家話想同人哋生個小朋友，嗰個小朋友而家新嘅法規定係私生仔係冇權繼承人哋嘅財產㗎，佢以後都係一無所有㗎。你而家叫個伯父，你叫佢濕鳩啊！如果呢個姐姐以後我都係開公司嘅姐姐，我都有法律團隊嘅，只不過冇我表哥嗰啲咁專業嘅咋。只不過我同你講，真係一無所有噶。我話你知，我表哥今日中午同我食飯先，我先問咗佢。嗱，你睇下聰明嘅人呢，啊，人哋俾筆錢你嘅，你話俾佢知，如果你唔同我生嘅，你呢啲嘢要俾我哋一刀兩斷。咁樣就算數啦嘛，啱唔啱啊？你而家又俾咗車，你又俾咗屋，你又俾咗90個俾你揸喺手，你仲想點啊？如果真係俾佢大婆知，俾佢正式知道，俾佢啲仔女知道，你永遠你仲要俾人打添啊！話唔定。我動咗佢10幾年。唔單止打，我話俾你知啊，西都約埋啊你啊，嗰啲大婆啊行到過嚟，我話俾你知。10幾年又點啊？10幾年又點啊？我唔甘心啊！我就係想同佢行埋下。佢就嚟死噶啦！我等下俾個大婆鬧到我死。靚女你，
點極你都唔明，點極你都唔醒嘅，真係。冇得救噶啦，你咪鬼連上嚟啊！佢又係我第一個男朋友，你話叫我分就分啊！你好啊，呢個 Tracy，佢第一個鬧我好痛啊！我個頭發聲，唔知佢啲牙上火。我想講下呢個姐姐，其實你慶幸咧，你同呢個佢一直以嚟都對我咁好，細路仔啊，而且我哋都冇點樣，有時我扭下計，佢又買嘢俾我啦，係咪先？你講 Tracy，冇以後㗎。你37歲你夠啦嘛，玩夠嘅咪算咯，就係啲傻鬼嚟。你以為個個人都好似阿邊嗰啲姨太咁高段位啊？我唔係你同佢玩㗎，小圓姐姐，我係真心想同佢一齊嘅咋。你係習慣咗呢種模式啊！你習慣咗呢種模式，你唔去做懶嗰隻狗。小圓姐姐佢係好食懶做，佢咩都唔想做，佢就想得到啦。我有同阿叔一齊，我有俾到情緒價值佢㗎嘛，我點會懶嗰隻狗咧？你情緒價值好值錢同我一齊佢又開心，係咪你嘅情緒價值好值錢咁而家我就見到佢而家70歲都咁健康，我同佢生活咗咁多年。你連埋你老母上嚟，連埋你老豆上嚟，我拉你傾。仔啊！你就算佢以後佢啲飯餸都係我煮俾佢食嘅，我點會懶嗰隻狗咧？你連埋你老豆老母上嚟啊！問下你老豆老母有咩面目去面對你嘅列祖列宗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阿爺未死，或者你阿嫲未死，或者你阿太未死，佢都已經喺祖墳上面冒青煙啊，走翻上嚟啦！你依家冇細路仔，你可以全身到我阿媽嗰度做咩啫？係咪先？我而家係想揾如果你有細路仔，如果俾你阿媽俾你老豆知道揾個男仔仲大過我哋嘅，你會激死佢啊！乜都冇啦，佢如果係攞翻車又攞翻間屋。咁咪真係冇白同佢一個10幾年，佢而家又冇要求。評論員你講嘢，有個男人講嘢嘅，男人佢又冇要求話同我分開。而且佢而家有個做請假呢嘅煮飯。聽到啊，平常心你講嘢啊。阿平常心。我喺醫院算好差，聽唔聽到？聽到啊，平常心，你話你做媽咪，你話窩唔窩火個發瘟？如果我個女係你咁樣啊，我連佢門口都冇得佢入嚟，佢死開啊！真係中意就中意噶啦，冇啲理由㗎。唔好我呢度，我喺病房啊，信號好差，俾我講兩句。你咪出聲啊，姐姐，你咪出聲啊，屌！我舉手，唔該，我舉手。嗱，姐姐，你話你嗰個伯父對你好，對你點好啊？嗰條香腸2個雞蛋同人分享，呢啲叫你對你好啊？分咩響啊？個伯母都唔得噶咯。大婆用完你又用，你對你好啊？姐姐，見好就收啦。嗰條香腸都唔俾你一個人，都唔係你一個人食嘅。阿大婆食完到你食，嗰條黑皮甘蔗大婆咬完到你咬，嗰兩隻雞蛋阿大婆搞到抌晒俾你用，對你好啊？佢腦都抌晒啊，腦都抌晒啊！刀啊！呢個男人係中意你嘅話，一早同你領證啦，10幾年啦。食咗10幾年都厭啦， 5年都同你領啦。厭咩啫？佢真係對我好你係。自己而家開始對而家佢對我都好好。你叫我同佢分開啦，睇一個會對我好咩？我飛你出太平洋啊！可能對我好差。講呢仲唔清醒？我同阿心姐一樣，如果我個女係咁啊，我早就攞把刀去追我唔係佢啦，想嚟晒命啊！我真係而家真係想要翻個 B 有個白伴。色入紅色出啦，仲唔清醒？枉你阿媽同你阿豆養到你咁大啊！食塞米。俾個阿伯咁樣搞作。係啊。我唔覺得你話佢好喺邊度嚟？如果係好嘅，5年內都已經幫你扯咗證。如果係好嘅，呢10幾年冇理由啊！嗰條黑皮蔗同人分享。唉，個伯父都咁樣啊，我都唔明白你點啦。佢出街平常心，如果你媽佢出街嘅話，你點樣啊嗱？核突咯！我作嘔咯！如果呢個男人真係愛你嘅話，佢會自動自覺會俾個細路仔你嘅。係啊，佢根本唔愛你，佢就係愛你隻西啫，愛閪啊愛。唔係，佢根本都唔理你死活嘅，以後條路係咪？佢根本都冇為你打算過。唔係話一朝一日噶嘛，感情啲嘢唔係話1、2日噶嘛。做咩主播有咩條件啊？連上嚟就得噶啦，嗰隻濕鳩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信號唔好啊！俾我講完，姐姐，你有冇諗下你同阿伯嘅係爬山嗰陣時，睇唔睇佢抌到好肉酸嘅啫吓？抌都抌晒落嚟，你仲行嘅？好抌噶係咪啊？你食得落嘅你？唔係啊，好抌噶係咪嗰啲濕鳩？好抌
㗎，唉，唔通我即係佢係唔人哋年輕嘅時候緊致噶嘛，我睇過啲狗嘅，我睇過啊。年輕就挺嘅，等於你咁樣後生時都好挺啦你。我而家都挺㗎，冇抌過㗎我。咁你冇知道啊？冇即係一個人啊，逢事都係啱嘅咩？如果我哋勸你唔到就算啦。唉，我走啦，呢個病房好嘈啊，唔講啦。你我放你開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年輕嘅狗啊，佢係好中氣噶嘛。然之後啊，你一睇到佢緊緻啊，嗰兩塊嘢啊，嗰兩粒啊，緊下㗎，一見到啲狗乸佢追行晒。算啦，小婉佢就係佢而家就係貪啲錢啫，驚人哋到時攞翻佢啲嘢，乜嘢都冇，跟人哋10幾年乜嘢都唔做，我真係服佢啊！你叫埋個伯父上嚟。嗱，姐姐你為自己打算下啦。你為你自己打算啦，我同你講嘅，如果真係你唔聽嘅話，都冇辦法。你以後啊，真係啊，乜一無所有㗎，真係一無所有嘅。我唔喺度，你連自己都養唔起啦，唔好話個細路仔啦。你去做嘢啦，我唔係扮得好，我講真嘅，阿姐姐，你冇用佢咁講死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試過呢啲嘅人咧，你就唔知㗎啦，因為你成日試嗰啲伯虎，嗰啲濕鳩冇用嗰啲濕鳩，你要試嘅嗰啲行晒嗰啲30幾歲嘅，你睇我真係我見過幾隻大狼狗，哇！你走出嚟嚇到你死啊！佢人哋好犀利㗎，佢好大粒嘅，真係㗎，話俾你知行我話晒。你知啦，姐姐真係㗎，講真嗰句，如果真係啊，呢個阿伯第日百年歸老講咁樣聽，依家70歲百年歸老，俾佢啲仔女知道啊，你攞咗佢咁多嘢，啲仔女啊要你嘔出嚟，你嗰陣時真係一無所有，你見好就收啦，你唔好以為真係點樣啊，中意佢啊點樣。冇用㗎，你見好就收，人哋已經俾咗咁多俾你，你都仲唔知足，你就自己諗自己啦。你後悔係冇得後悔㗎啦。你啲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你有手有腳，你得咗咁多，你想辦法同佢搣開佢，佢將呢啲嘢俾咗你咪算咯。我就係話俾你知。人生70古來稀啊，乜都稀噶啦！你睇下人哋嗰啲春啊，我話俾你知。思妍姐姐，我覺得佢唔會聽得入噶啦。佢因為佢冇感受過嗰啲大春宮啊。咁你哋有冇將心都係比心啫？嗰句啦我呢一世人我就係中意過佢第一個男人，你叫我同佢分，我就分，我點分啊？你聽我講句先，你既然中意佢嘅話，咁你咪唔好逼佢咯。既然佢唔想要嘅話，你逼佢都冇用噶。既然你中意佢咯，咁你咪服侍到佢老咯，到佢100年之後，佢有乜嘢俾你，你咪收咯。好難受。但係我建議你為自己打算下咯，因為差唔多都大半世人咯，你成日圍喺佢嗰度轉，係咪？你自己得到乜嘢啊？你要諗佢先得㗎，你要為自己諗佢先得㗎。我都知道佢成70歲啦，所以我而家冇計，佢身體仲咁好，我仲想同佢要翻個，我冇辦法，我想問下小姐姐有咩辦法？有咩？冇啊！你叫個伯父上嚟。邊個都話唔定嘅，邊個都話唔定嘅，話或者佢第2日就瓜柴咧，唔係我口衰嚇，係因為呢啲嘢邊個都話唔定㗎。年輕人都容易瓜柴啦。你要為自己去打算，你即使想要個細路仔，你都係諗住為自己打算啫。咁你要抽身，該抽身就抽身噶啦。因為有個細路仔你自己都養唔起，到時佢養唔掂嘅話，或者佢唔喺度嘅話，你點算啊？你要慶幸依家可以全身而退啊，因為你手上有錢啦，有樓啦，有車啦，有樓啦，實現咗啦，自己老實揾翻份嘢做就得啦。阿哩吉蒂啦，你唔好諗住成日諗住個濕鳩仔。係啊，冇用噶，姐姐真係冇用噶，濕鳩噶啦已經。我婆心勸你，個個都係，個個上嚟都係想你好嘅咋，因為我哋唔識嘅，係咪？係你哋同我唔識，我啲朋友都同我講過，佢話叫我揾個人結婚生仔就算啦，我啲朋友都有講過，但係我真係離唔開佢啊！目前嚟講啊，你離唔開佢，既然你話你愛佢。咁你咪尊重佢嘅意願咯。如果你想陪埋佢行埋下邊呢條路嘅話，唔緊要啊。咁佢有咩，你咪俾咩佢咯。既然你唔打擾佢家庭，我相信佢屋企人都唔會去打攪你，係咪？咁你咪陪佢咯，你咪服侍埋佢下半世咯。咁你何必要個細路仔牽住自己啫？你係牽住自己啊！你牽住自己啊！個細路仔唔係牽住佢啊！你牽唔住佢啊！咁多年嚟，係咪？如果呢個男人愛你，佢會為你打算以後，佢會自動自覺。你後生嗰時，佢會俾個細路仔你，20零歲嗰陣時，係咪？大把人都係咁噶咯。
佢會俾細路仔你，佢會為你下半世考慮，會打算嘢就唔會同你供，一次性俾斷，咁你下半世就無憂啦。因為呢個男人唔愛你，佢都冇為你打算啊。係啊，佢冇為你打算啊！你諗呢啲嘢係你自己想要嘅，唔係佢想俾你咁樣啦，嘅。小遠姐姐，你聽日得唔得閒？因為我乾脆我叫我男朋友上嚟，你同佢幫我問下佢係咪中唔中意我啦？得唔得？佢覺得佢真係好中意我㗎。假如佢話佢唔中意你咧，我真係我聽日我唔得閒，我真係我真係好無言嘅喎。假如佢話佢唔中意你，你係咪同佢分得開啊？佢唔會唔中意㗎，我想小遠姐姐幫我親口問問。咁因為你叫佢連啊，佢有乜度啊？你叫佢，你而家傾埋佢，快啲。咁如果佢話中意你，咁你係咪要逼佢離婚啦？呢個係冇可能我唔㗎。會逼佢離婚㗎，我唔會拆散佢家庭㗎，我只不過想同佢好好喺一齊嘅啫。咁你要呢個答案有咩意義咧？咁你哋成日都話成日都講佢唔中意我嘛。咁我而家想叫佢上嚟，因為畢竟你而家問下佢得唔得閒？佢而家唔喺度啊，唔喺度喺邊度嚟個伯父？個伯父喺廠嗰度啊。咁你叫佢聽日連，唔係後日啦，後日。直接叫佢連上嚟咯。咁我都要同佢商量㗎，我就點解突然間咁叫佢連上嚟俾佢丙咩？真係俾佢丙啊，丙到你變太子丙啊！我同你講。其實你自己都要尊重下自己啊，姐姐。星期四啊，後日啦，星期四。你要為自己星期四啊條路諗㗎啦，因為佢年紀大㗎啦。我到時叫佢連上嚟，你幫我問下佢。你叫直播間嘅，因為我好肉緊啊，我跟住我自己啲牙線都鬆晒。你連上嚟，你問下，我叫我平常心連上嚟。係啊，姐姐，你真係要為自己打算啊！唔好話你中意佢，因為佢呢個年紀同你相差太遠啦。唔係啊，姐姐啊，你仲要乜嘢先啊？你仲要得閒幫我買啲白蛋白嚟俾佢飲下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免疫力低啊！我話俾你知。我同你講啦，你放心啦，等我男朋友上嚟啊，你記得叫佢幫我買多啲你嗰啲，你頭先講嗰啲啊。你買膠原蛋白胎咧，如果買嘅，你37歲啦，如果唔係嚟人老珠黃噶啦。咁咪係咯，我叫佢上嚟，第一姐姐放我落嚟啊！問下佢，第二咧，你又可以叫佢幫你送啲嘢俾我，買10盒、8盒、20盒都冇問題噶。哦，咁你快啲連佢上嚟啦！你而家問佢先，唔得嘅就星期四。到啊！而家揾唔到佢，佢喺度。而家呢個鐘數佢瞓覺嘅。咁好啦，咁你睇下今晚。我一陣問問佢先下，今晚唔得嘅話就聽日或者後日。今晚。啊！我一陣嗱，我幫你攞問問佢。下。拜拜。呢個小丸又叫人哋買貨啦，又鬧我啦。